去南丫島執垃圾，因為天氣凍咧，我就整咗件印咗啲風褸俾啲隊友，咁可以着啊，因為都開始涼啦。唔知佢哋覺得點樣？未見過啊，佢哋唔知係咩樣㗎。呢個石就喺呢度嚟啫嘛。清兵入關啊！裙邊嘛，係咪我哋上次裙邊咯。我哋先去呢個深灣執垃圾。深灣就啱啱解封，10月31號之後就解封啦。因為4月到10月都係嗰啲海龜產卵嘅時間，生蛋啊，所以就唔俾落去沙灘。好，解封完我哋就過去清下垃圾啦。我哋過去深灣啊嘛。唉。使唔使睇下佢哋啊？係啦，我哋落去深灣啦。8個袋應該唔夠。唔行上去啦，我哋落去深灣執垃圾嘛。辛苦晒喎。係啊，姐姐話好多垃圾啊，下邊我哋落去搞掂佢。加油！加油，辛苦晒。好，多謝姐姐，拜拜。拜拜，唔該晒你哋啊。加油！我哋去揸垃圾，做垃圾婆。Hello。開始熱啦，個個都冇着風褸啦。啊，呢個傘很靚啊，呢個。不過我哋唔係執呢個。禁止進入啊！嗱，10月31號啊，過咗啦。我哋今日係過咗啦，我哋今日可以入得去啦。係啊，11月5號。呢度有個大垃圾桶，執下哇！見到喎，真係好啊！出邊都見到垃圾啦。你行近啲睇下。喺嗰邊掃好多濕濕碎碎嗰啲咯。個咁近個垃圾桶。我哋執唔晒㗎，盡執㗎咋。執滿個袋就算。係啦。睇下拖鞋又有。生物認領處啊。喂，你嗰度咩色㗎？唔知乜喂嘢咩色㗎？喂，唔同款喎。哇！眨下眼每一袋，好誇張。好快收工咯喎。眯埋隻眼都摸到啊！有嘅，依個係阿媽嘅。但丁你都揾到阿媽同個仔一套啊！哇！做運動啊！清兵入關啊！一路打卡㗎啦，一路打卡嗱玩過㗎，唔好翻轉頭啦，好嘛，大叔。我哋可以喺鞋鋪，全部都係鞋。執完我哋去玩咯，執唔晒啊！盡執咋？哇！大叔，幾個烏質都塞死5個袋啦！
啊，下次再嚟。唔使啊，不過我去望下個月老石啫嘛。你嚟過月老石未啊？過嚟影張相先喎。月老石啊 ，Mandy。咩石？月老，快啲上嚟。相仲上去啊？係啊，佢話上個頂影喎。嚇？頭先我咪上咗去咯。點解等我？好少時間。忽肉嚟喎！啱啱插咗入去。你今晚食多幾碗雞湯補補。咁俾人叫。哇！仲有蚊怕水噴其啊！實我嗰下唔係蚊怕水嚟㗎，係嘛？哦，行我喺度追入去行我啦。最鬼憎呢條石河啊，全部都係界啊！嗰度啊，呢啲吉吉啊呢啲全部知啊，嗰邊個啊？唔係我呢邊個㗎。好，唔使捐過去嘅，嚇死啊！係咪阿 Man 嚇死啊？嗰度全部都嗰啲尖腳啊！未睇到啊！好熱啊！今日喺嗰個位。影晒呢個深灣。文希你咁易選嘅文希，嚇？哇！又棘，左勾右勾，棘腳又棘背啦。唔友善啊！個頭啊，過嚟啊！呢度係涼下風嘅啫喎，好正啊！過嚟呢度啊！啊，大角咀西崖嗰度，我哋轉頭去嗰度。佢哋話影得好靚喎，喺呢度上嚟嘅。啊，頭先就影呢塊嘢啊！哎呀，我想坐翻嗰個位。佢走咗去個罅入我坐喺邊。嗰個位影過張相㗎啦。唔係咁影嘅，唔係咁影嘅，大叔。啱啱咁樣落去啦。大叔喺呢度，喺度影過啦。佢就喺。你係咪呢條罅落翻嚟啊？係啊。係，哇慢慢。喺呢度上嚟嗰邊散，凍啦！呢度要冚被。冇乜所謂啦，我哋。我呢個絲帶啊嘛，唔知上去係邊度啊？大佬。唔入針啊，正啊，夠涼快啊！哇！好密啦！天空祭壇。我都。係啊 B B， 尖頭 BB 咧？呢度有啲想像。喐咪喐，咪冇埋嚟，冇埋嚟。冇埋嚟。好激動啊！好激動啊！坐喺度咧就見到呢個尖頭怪 B B 啊！要坐地。因為咧，你我知道。係啦，大叔趴嗰度影啱啦。你嗰隻腳睇唔到啊嚇！你唔好喺呢個腳㗎。係啊，我唔想影隔離嗰個石頭，你唔好喺呢個角度啊！你行開啦，冇啦，呢個角度走，唔好喺呢個角度，呢個人唔好喺呢度。好靚啊，影到嗰張相。拎你嗰張相嚟對比喎。好啊，嚟！我入邊有個人喺度午睡咯。啊，有個瞓着咗啦，喺天空祭壇等我哋啊！兩條繩㗎，一條繩係兩條繩㗎，冇錯啦。左腳上，左腳撳住上得㗎啦。拉第二條繩啊，兩條繩㗎。睇頭啊！你嗰隻手有需要嘅，我個手喺度，你可以捉。嗱，隻手係隻腳擺住，爬上去啊，趴住上去啊。趴住上去。係啊。你睇下我影嗰啲。大優啊！哇！凍到要着衫啊！走啦，趕時間啊！5點幾船啊，我哋要入過去。你係咁影相，我哋食嘢你影相。企直啦，你咁樣都得。企直啊，企直咁樣。咪兩隻打開嚟啦，係都得。
西崖，速龍啊，速龍嚟啦！哇！亂晒龍。幾闊。可能去老虎嗰個咩喎？好啦，我哋離開咗大路。係咪呢度啊？我哋呢度轉彎啫嘛，爆少少咯。爆過去，最近嗰度就應該係玩趕船啊！呢條去咗邊啊？隔離水中喎。唉，捐啦，呢度唯有捐啦。佢都係爆咗去嗰邊。得唔得啊？我係得嘅。過嚟先啦。係，好。係咪咧？呢度未剪。你又唔幫佢撳住？瞓着。坐啦，等咗你好耐啦，咁耐㗎你。爆林先鋒啊！我哋先爆到嚟啦。跟住我上呢度。好。呢度上。大角西崖。係，加油！係咯，我就係話嗰條嘢佢都唔剪咗去。我哋冇執到咯，可能。點啊？而家你望下啲戰績啊，好痛啊！而家。SM 啊，係嘛？嗱，俾啲勒玩完 SM。呢個教訓就係跟大叔行就唔可以短褲，唔可以。唔好着短衫短褲。你幫下底。一定唔使點行嘅，可以行到嘅。係啊，好攰啊！爆林仲辛苦啊，過嚟呢度。原來過嚟玩呢啲咁嘅低 B 崖，好睇下有幾低 B 先，一級級嘅。好啦，你哋可以休息一陣，我上去上面放航拍，坐到上面。哇！有個已經爬上去，喂，等埋我啊！啊，玩完一層，仲有呢度少少，搞掂。我唔信，上晒嚟啦！唉，初級啊，初級學院啊！完啦，完咗噶啦，玩完成功咗噶啦，你哋大角西崖。哇！你哋嘅代價就係換來15分鐘嘅爬，10分鐘。爆林成個幾兩個鐘，搞錯。都冇。畢業啦，大家都畢業啦。畢業啦！耶！嗱，我哋今朝喺嗰度執垃圾，哇！我哋玩嚟玩去都係喺呢度附近。我批准大家畢業。好。多謝。訓導主任啊！多謝大家。蓉蓉有冇同我哋爬啊？哎呀，走去下次啦。走去嗰個乜鬼老虎石喎，點知又去唔到老虎石。老虎石又係要爆啦，好多次啊，係嘛？喺嗰邊影啊！而家山路落翻分叉位，跟住就沿路翻去索罟灣，睇下趕到5點幾嗰班船咧，咁就完成今日嘅
全部嘅活動啦。喂 ，Mandy 你好似唔夠喉喎，想爆喎，想爆多半個鐘先喎。你想行多次，佢要爬第二條線今次。正啊！大角西崖唔會再嚟嘅啦。好啦，走啦，我哋轉右邊。絲帶唔係擺喺路口嘅，擺喺呢度啊，呢度有絲帶。有人睇嘅，係咪用呢個啊？頭先又係呢個水樽。係啊，啱我啦。翻到嚟呢個月老石河啊！喂，等埋佢哋喎。趕搭船啊！點講都。終於冇老點啦，唔使行到天黑啦。我行快啲喺前面嗰個艇嗰度等佢哋，當練習下。23號跑全馬都未練習過，哇！唉，翻到嚟呢度啊，正啊，唔使天黑。去廁所，得。而家仲有成個鐘喎，嚇！頭先都係咁。係啦，佢冇諗過，跟住自己係咁越得行。